好啦，好快到年尾啦，咁啊，跟住咧就新嘅一年就開始噶啦嘛，預祝大家咧就新年蒙恩嘅。咁但系咧問題就話，究竟咧即係新嘅一年咧，大家係咪好多人嘅祝願咧？即係無論藝人又好啊，政界好啊，成日講一句咧，我覺得係廢話嚟嘅，就係話世界和平啊，嚇，即係呢個都好和平啦。即係特別基督徒咧，我覺得即係特別基督徒同天主教徒或者教宗咧，即係話祝呢個祝願世界和平咧，我覺得佢係梗係冇讀聖經嘅，基本上係聖經話俾我聽咧，耶穌嚟之前咧，世界一定和平啊，點可能和平咧？呢個祝願你話係希望世界明年世界和平，即係希望明年1月1號耶穌即刻嚟啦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明明大家講緊咩咧？我唔係好知究竟發生咩事。即係人類歷史裏邊咧，係從來你發覺喺地球裏邊，你話某個國家和平咗，但係整體地球裏邊咧唔會同時間咧大家都和平。而家問題咧都已經即係超越咗戰爭啊，係全球咧陷入一個極端危險嘅境地咧，就叫做咧就係生態危機，即係依樣嘢叫一鋪清袋啊！我哋叫做隨時會一鋪清袋。啊，水源又一個嚴重問題啦，嚇！即係喺香港你諗到飲到好嘅水咧，已經係好感恩嘅事情啦。喺中國裏邊咧，基本上大部分地方都係水咧都係好有嚴重問題。政治嗰方面咧，而家睇到最大嘅即係令人覺得憂慮咧，嚟緊呢一年嘅發展咧就係中美角力啊，即係嗰個嘅爭議咧，似乎係越嚟越多。咁大家咧都表面上要好好握手，係啦，實際上咧暗湧好多，好多刀咁啊。咁啊，所以特別南波蘭事件，美國就主打就中國主和，咁你已經係夠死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其實即係啊，而家啱啱過完平安夜，而家新嘅一年。大家都覺得，唉，即係平安何處尋啊！即係嗰種嘅平安嘅感覺何處尋？當然啦，即係從信仰嘅角度就係另一回事啊。但係咧，你睇到我哋而家陷入一個嘅叫不確定的年代。咁啊，依個係小弟咧嘅處女作嘅書名，即係不確定的時代，十幾年前寫啦。估唔到咧，而家仲不確定。所以呢個名咧就永恆不變嘅，即係永遠都係不確定嘅。你即係十年前聰明啦，改啲咁嘅名。咁所以，但我自己見解就係咁嘅。當然我哋可以好即係從信仰嘅角度去探討呢個即係平安何處尋啊，亦都可以從一啲嘅人生哲理啊。不過我覺得咧呢啲咧，大家可能聽到好多，我覺得咧，我鼓勵大家咧，即係話咧，其實當我即係個人咧越嚟越即係年紀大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咧可以從小處咧你去尋求平安嘅，即係做一啲你應該做嘅嘢啦。例如咧啊，譬如咧，我覺得咧揦實一啲。我喺我自己嘅老趣啲頻道嘅短片嗰度講到話，一年一項目，你揦緊一啲嘢應該去做嘅嘢，然後跟住咧花啲嘅時間落去，俾啲嘅精力去做。咁咧你其實從一啲嘅小節上面去尋求嗰個嘅所謂生存意義、生命意義，即係好過咧大家咧去再去，因為點解我覺得咧好多時咧大道理咧喺小事情嗰度咧去發掘嘅。如果你成日聽得大道理多咧，你反而咧個人會虛浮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話。平安何處尋呢？平安都是在你自己內心 去尋，但是就從一些實質行動上去尋。我就鼓勵大家在新一年裏面就做多些關心貧窮人的事，因為我覺得即貧窮 你去關心貧窮人的時候，即你會實現了聖經所說的施比受更為有福。與此同時你會即個平安和開心感會大，因為你真的幫到人。有一天就即當世界真的很不和平，就大家進入個貧困嘅當中咧，都起碼你富裕嗰段時間曾經幫過人，咁係一件即係令到你自己好開心。呢個好啱啦。另外咧就係我哋而家咧，其實中國咧就已經高唱入雲咧，叫公民社會，即係即使喺未冇呢個民主制度之下咧，大家都可以進入一個叫公民社會。公民社會係咩意思？大家要自覺自己係公民。咁所以咧，我都鼓勵大家可以考慮咧，就係話喺香港嗰度咧，以一個公民身份關注一個項目。咁呢個亦都係可以大家做嘅，即係除咗做義工、做善事之外，你揦住一個項目，我啱所講嘅項目，譬如話最近我睇個即係電視一個 documentary 講廚餘嘅問題，即係話咧香港人咧就食飯咧，即係好出去食飯食剩嘅嘢非常食剩好多。咁諸如此類呢啲咧，其實你可以搜集多啲嘅資料，然後透過一個互聯網嘅平台去發放，鼓勵人哋多啲嘅留意呢啲事。咁其實你喺做一個好似好小嘅項目嘅過程當中咧，由小事你可以睇到一啲嘅。意義嘅問題，同埋都係好似北美咁咧，我覺得你食完之後咧，真係可以打包嘅，即係你唔好諗住打包，覺得係一種即係話好好唔好意思，好尷尬嘅情況。咁因為你能夠打包嘅時候就減少廚餘，咁但係當然咧，有時北美我去到北美嘅時候，啲人就我尋晚啲打包都未食完喎，咁啊，問題咧好多人打包咗翻去之後咧，跟住掉落自己嘅垃圾桶就嘥埋嗰個打包盒
咁咧，但係其實一樣嘢啦，就話食七成好啦，即係呢個亦都係啦，對自己嘅腸胃又好。啊，第一，第二咧就係你減少嗰個廚餘嘅問題。同埋你，我覺得如果你夜晚打包，咪第二日即係提倡咧，大家都帶飯翻公司，即係然後中午嗰餐飯就少啲出街食，因為尋晚食到咁飽，你今日出街食又整多啲廚餘出嚟，倒不如就食埋尋日食剩嗰啲咧，咁係又慳錢又對呢個社會好嘅。所以其實咧，我想講嘅就係話。嚟緊咧，大家要切實地生活，咁咧就你即係唔好再去空談啲什麼，即係話咧 take action 啦。我之前講嘅就係話，好似創業一樣，其實創業只不過係一個人生態度，你係要 take action， 做一啲你應該做嘅嘢，唔好再等啦，唔好再喺度即係喺度諗啊，我點樣嘅情況之下我就可以咁啦，唔好再後悔任何嘢，唔好再等，唔好再俾自己有咩藉口。你想到的嘢，覺得值得做的你就應該去做。所以咧，逢係唔係壞嘅嘢咧，咁我覺得真係好似徐少華話齋，真係要去做。例如你要報名呢、這個參加呢、這個特首啦嚇，選下特首啦，你冇機會嘅都參加啦。例如你參選呢個嘅區議員咧，或者你要求婚或者追個女仔咧。最近咧，即係喺網絡上邊有人即係求婚，就喺個辯論嘅場合裏邊咧，就走咗上去台裏邊咧，就公開向嗰個嘅其中一方嘅女仔咧，就提出呢個求婚。咁啊，非常要不得，即係 dating 啊，即係拍拖。咁你話想做做啊嘛，有乜非常要不得？又唔係犯法，咁技巧唔好咯，又唔係犯法，成功率低啊。起碼成功率低都起碼成個網絡世界知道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哋下一集講呢個男女，我哋講講呢個。好，就講呢個嘅啊，咁啊，盡力去做你能夠做嘅嘢咧，係好事嚟嘅。